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。我的腳下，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放無風沙。殺咗我？你以為我唔敢啊？你要帶我走嘅，就帶我條屍翻去。我鄧寧峰唔會再做你嚴萬希家中嘅件玩偶。吳家鋪係我嚴萬希話事，你要死都要得到我批准，唔到你話事。同我上馬，跟我翻去。你放過嚟，我會殺你㗎！第一次殺我唔到個天，會俾你殺第二次。你支槍我，跟我翻去。後面啊，係咪嚴家鋪嘅人？我叫你跟我翻去啊！係啲馬賊啊！走！我要執翻啊！萬一俾佢哋發現，就會知道我哋喺度噶啦。冇出聲啊！我要執翻隻鞋啊！做乜嘢啊？執翻隻鞋啊！
走！我叫你放咗佢啊！大哥！大哥，你終於醒返。點解我會喺度嘅？係大嫂啊！好彩大嫂一直喺你身邊，如果唔係我哋都揾唔到你啊！到底發生咩事？你話俾我知。你哋喺途中遇上馬賊，大嫂又唔忍心抌低你一個人，仲搞到自己差啲俾馬賊擄走咗。好彩我同曹軍長早一步趕到，如果唔係後果就不堪設想。尋晚真係發生咗好多事，我覺得好奇怪。最令我奇怪嘅就我諗極都諗唔明，佢一直以嚟都咁憎恨我，點解突然間佢會連條命都唔要咁樣嚟救我？我諗極都諗唔明。尋晚發生嘅事，我今朝都聽阿漫天講過。不過嗰件事嘅過程並唔重要，最緊要嘅就係你哋能夠平安無事，咁咪得咯。但佢爭啲因為救我而冇命喎。明鳳，如果我而家話俾你聽，萬希要救嗰個人並唔係你，咁你個內心係咪冇咁內疚？咁佢唔係救我，咁到底救邊個？算啦，橫掂你都就快走。萬希究竟要救邊個，你都唔需要再追究落去。不過萬希佢就好憎嗰啲馬賊，咁你就當佢同啲馬賊拼命，想救佢自己。陳掌櫃話：呢張唱碟係今朝啱啱跟秦城馬到㗎，係早排你喺上海訂翻嚟。我怕你等得心急，所以順便拎過嚟俾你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呢張唱碟就我上次整爛咗嗰張啊！嗬，唔介意我播嚟聽下啊嘛？幾好聽啊！估唔到呢方面嘅品味都唔差。你要嘅嘢，休書我已經寫好，我另外叫陳掌櫃準備一筆錢，就算你翻到西安再揾唔到一頭好嘅婚事，呢一筆錢都夠你過埋下半世。以後你同我之間再冇瓜葛，你可以隨時走。你唔好誤會，嗰晚我受咗傷，神志不清，當中嘅理由我唔理你明唔明白都好。嗰晚我心想救嘅人並唔係你，你亦唔需要多謝。既然呢條問題你唔想答，我問過第二條問題得唔得？呢張唱碟原來嘅主人係咪你剛才所講，你心中想救嗰個人啊？你同我之間已經再唔係夫妻，
你對我嘅事亦都冇必要再好奇。只要你身體好返，你隨時走嘅，我會自然幫你準備。咁我出返去先。我入得嚟嘛？啲銀票已經準備好晒㗎啦。其實呢啲執拾嘅功夫，你可以叫阿靜去打點啊。我已經唔係你嚴家少奶奶，何必再差遣你嘅客人啦？你離開嚴家鋪之後，係咪打算翻西安？我大哥將我嫁上山之後，今次翻到西安，恐怕我都唔會歡迎我帶入佢家。咁唔翻去，你打算去邊啊？中國咁大，應該都有地方去嘅。我明白你唔想留喺嚴家鋪，我都好慶幸我大哥佢終於肯講道理，唔再勉強同你喺埋一齊。但係佢一封休書加筆錢之後，就完全冇關照過你處境。試問一個女仔去到外邊，又點會有安穩嘅日子？有時我真唔係好明白我阿哥嘅心裏邊點諗。佢嘅心點諗，你咪自己問佢咯。佢聾啫，唔係啞。你終於都知道？講真啦，你今次真係掩飾得好好，我好佩服你哋。如果我哋唔喺出邊發生咗啲咁嘅事，我根本就唔會察覺得到。你咁聰明，我都知瞞唔到你好耐啦。佢咁耐以嚟，都係靠讀唇先知道你講咩㗎。你一直喺佢身邊，就幫佢聽佢睇唔到嘅説話。究竟係幾時嘅事啊？由細到大都係咁㗎。自從大哥18歲嗰年過繼俾大伯之後，因為煙花廠一次小意外整傷佢對耳，呢10幾年嚟病情一路惡化，到呢幾年先至完全聽唔到嘢。原來一切嘅自大都係由佢自卑開始，難怪。你唔明白㗎啦，其實嚴家族長呢個位係要有威信先係坐得穩嘅。如果俾其他幾房嘅人知道大哥有呢個缺陷，一定會惹嚟麻煩。大伯要大哥人前人後喺度掩飾，都係迫於無奈。就好似我咁，當年畢業要放棄一切計劃翻嚟，一樣係迫於無奈。人嘅苦衷好多時都係俾自己一個藉口啫。你大哥出咗事咁耐，你未翻上山之前，佢個嚴老闆咪一樣咁做。咁當時大嫂未出事啊嘛。一個咁幫得自己手嘅人，就係因為名譽2個字而放棄救佢，一切都係佢咎由自取嘅啫。如果有得俾大哥揀嘅話，你估佢唔想俾錢咩？總之係山上面嘅男人，唔見得比你哋啲女人幸福㗎。係藉口又好，苦衷又好，我哋都有我哋做人無奈嘅地方。既然你哋有咁多無奈，我亦都唔勉強了解幾多。明鳳，既然大哥俾咗休書你，你已經唔係再係我大嫂啦，不如你俾我同你一齊走。你而家嚟先同我講啲咁嘅嘢，遲唔遲啲啊？你咁樣走咗去，咁你大哥點啊？有得佢喺度啊？漫天啊！以前嘅嘢都已經過咗去，將來嘅事我亦都識得為自己籌謀。你唔係一個做事衝動嘅人，我哋算罷啦。大哥，天都未黑，吉慶堂啲人話你翻咗嚟，你有咩咁急趕啊？龍門鎮祈福樓欠我哋嘅貨咧，呢季時有埋數，所以趕住翻嚟計數啫。都未有耐到15，啲數可以慢慢計。我揾你翻嚟係另外一件事。坐低。記唔記得我之前同你提過，我想同你安排婚事。個媒婆已經幫你揾到一家係姓姚嘅對象。個女仔嘅屋企係鄉紳，亦都係地主。聽講個女仔出過省城讀書，都算係知書識禮，同你都幾合襯。而家大伯
亦都同佢哋嘅世家係認識嘅。佢知道之後都覺得係門當戶對。我知道，對你哋都讀過洋書嘅人嚟講，喺拜堂嗰日先知道對方係點，係有啲為難嘅。我都諗過啦，黃洋灘嘅德興隆，佢哋好想代理我哋嘅煙花去山西，或者咁啊，你落去同佢傾呢單生意，順道去拜訪姓姚嗰家，可以初步了解認識。大哥，你真係要我而家去？大哥承認，當日同你安排呢一頭婚事，的確係有些少私心，但係當日嘅原因已經過去咗，亦都由得佢啦。你都咁大個啦，係時候成家立室噶啦，亦都好難揾到一家係門當戶對嘅。你仲猶豫啲乜嘢？大哥，我而家真係唔想成親住啊！等到今時今日呢一個地步，你仲記掛住雞鳴鳳？冇錯，人係我放佢走嘅，但係佢曾經係你嘅大嫂、叔嫂嘅關係，對你嚟講係一世嘅。你唔係咁蠢，仲對呢一段關係有奢望係嘛？係，我的確想同明鳳喺埋一齊，我的確想同明鳳喺埋一齊，但我反對呢頭親事最大原因並唔係因為明鳳，係我實在唔想再留喺嚴家鋪啦。我都讀過好多書。我都有自己嘅抱負同理想嘅，我仲有好多嘢想做，我想出去闖下啊！你除咗識闖禍啊，仲可以闖出咁乜嘢嘅名堂？我唔俾機會你學做生意，你一讀完書我就叫你翻嚟。我唔係為咗交吉慶堂俾你，係為咗乜嘢？如果咪大嫂俾馬仔捉咗，你冇商議，你使乜我翻嚟幫你手啊？放肆！你知唔知你而家同緊邊個講嘢？你係姓嚴㗎，嚴家鋪點到你話走就走啊？就算你唔想幫我，你都要留喺度為我哋嚴家第七房傳宗接代。如果唔係，你點對得住阿爹娘？你正話講嘅説話，阿哥當冇聽過。你呢頭婚事，我會幫你揸主意，要忘記雞鳴鳳呢一個人。出返去。少奶，計大小姐，行得啦嘛？唉，真係唔記得咗，呢本書咧係阿二少爺叫我交俾你嘅。天大地大，世死相隨，費城樓下不見不散。遺忘是否有着期限？遺忘是經知在真假？同渡過一切，情留在這。我陳坤啦，老闆。老闆，老闆，出邊有客人嚟咗啊！老闆，邊個叫你擅自入嚟㗎？我要講幾多次啊？有乜嘢事要先得二少爺通傳啊嘛？對唔住啊，老闆，
不過我今朝揾勻都見唔到二少，一時情急先至會自己入嚟見你嘅咋。揾唔到二少，佢出咗去咩？我都唔清楚點解啊！二少不嬲佢行開行埋都有交代嘅。算啦，有咩事揾我？出邊有客人嚟咗。我今日唔見客，你叫佢走啊？嗰個係曹軍長啊！曹軍長？係啊。佢呢個人喺邊啊？我招呼咗佢喺偏廳等。你同我過去睇下老爺起身未？你請阿老爺過嚟啊！老爺今朝要試菜鴿，一早就出咗門口㗎啦。曹軍長，嚴老闆，我以為你今日唔得閒見我添。我又點敢唔見你咧？嚟，請坐。唔使客氣，我今日嚟要講個好消息俾你知。我同個司令見過面，我從司令口中得知，而家除咗省城之外，好多兵賊結黨造反。經司令部開會審議之後，決定主動剿匪，無論用幾多軍力，都要將賊匪消除。曹軍長講得有理啊！我都仲未講入正題，之前我咪同你提過。私底下我同你做嘅火藥生意嘅，若然上頭要剿匪，佢用嘅火藥就一定唔少。呢個就係我同你賺錢嘅好機會啦。冇錯，雖然上頭知道呢單買賣，我同你可以從中獲利，就一定會怪責落嚟。我同你都係冇一定嘅風險。不過你放心啊，上下關節我已經打通晒啦，一定唔會有事。嚴老闆，你唔會唔應承我㗎嘛？嚴老闆。只要你金口一開，我哋個財源就滾滾嚟。咁一切就依曹軍長。既然你咁想同老闆私下傾呢單火藥生意，我諗老闆一定會好好咁認真考慮清楚。萬希，你話嘛？火藥生意，曹軍長，唔好意思啦，你剛才所講嘅我辦唔到。點解？唔通有大錢你唔想賺？我只不過係一個小商人，呢啲錢我唔敢去賺，亦都冇本事去賺，真係唔好意思，要你白行一趟，呢個係嚴某嘅不是，請曹軍長你唔好見怪。你幾時開始知道我生意有事？其實由你第一次講個大話開始，你應該知道。你冇可能一世守得住個秘密。你咁講係暗示你自己本事咧，定笑我疏忽啊？喺你眼中，你我之間只有怨仇猜忌，而唔可能守望相助。呢個責任，我亦要承擔部分。我明白嘅。你專登翻嚟幫我，定還是覺得我簽休書簽得太爽快，覺得欠咗我人情而心心不忿，定係還是以為我嗰次喺馬賊手上救你係真心真意而想報恩？我諗呢啲一切都不必。我只係覺得，越係知道你嘅事，越係覺得你並唔係我想象中咁差啫。我嚴萬希行事為人有我自己嘅一套，唔使你喺度話我係黑係白。經歷咗咁多嘢，仲點會以為天下間人只會分黑白兩種？夠啦！我唔想受你嘅恩惠。你講，究竟你想喺我身上邊攞啲乜嘢？我根本冇嘢想攞。事實上，我係冇辦法唔承認，我係冇辦法唔承認，我確實唔知仲有邊度可以去，所以我翻嚟。你翻嚟，寧願對住我？寧願對住一個自己唔了解，亦一直冇去了解嘅丈夫。文心，我自問亦都唔係好明白，點解仲有一個時勢，反而覺得你比我大哥仲值得信任？係因為我窩囊，係因為我並唔係自治咁有膽量，係因為可能我怪我自己一直咁誤會一個人，所以想修補翻某啲嘢。個
根本唔需要人同情。你放心，我都想喺我眼中嘅嚴萬希，由始至終都係一個大惡人。咁到時我就可以狠下心腸咁走。不過響之前，你都好想有個人喺你身邊幫你手㗎。我有漫天喺我身邊就夠啦。你以為啊？咁我係點樣知道你今朝冇人喺你身邊？你知道漫天依家喺邊？大哥，就憑你仲識得叫一聲阿哥，我可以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你嘅所為我唔會追究。我咁講唔係單單因為你哋根本冇結果，我係想你知道，你祈求奢望嘅嘢唔會有結果。大哥，我同明鳳之間係真㗎。喺呢間屋入邊龍嗰個係我，唔係你。我剛才講嘅説話你唔明白。我之所以識得你呢度揾你，你認為係邊個話俾我知？總之以後明鳳會攬呢個家。如果你能夠當佢係大嫂咁尊敬，我會好欣慰；如果你能夠當佢係尋常人咁放低，我會好感激。我哋兩兄弟以前係點過，以後我都希望係點過。跟我走。文天，點解？點解你唔打我啊？因為我唔想。點解？點解你唔執行族規，拉我上天燈台燒死我啊？你知唔知人前人後冷我無情嘅嚴老闆，而家反而走過嚟話放過我心仲難受啊！因為我知道你係一個親細佬。咁點解？點解一定要我親大佬啊？點解你唔領我情？係咪你驚以後唔可以喺人前人後抬起頭做人？單止係你，仲有明鳳啊！你可以唔會介意呢個女人，因為可憐你而俾佢留低，但係我會計較呢個女人，因為可憐我而永遠只係當我叔仔咁看待啊！你講乜嘢？以前嘅日子點過，唔代表以後嘅日子一定要點過㗎。我諗我哋兩兄弟從今日開始要學下呢個道理啊！記得細個嗰陣，阿爹嚟親耕田都會帶埋我。嗰陣細個，成日四圍咁玩，無憂無慮，真係特別開心。不過啲日子都過咗去啦。既然法庭對我嚟講再冇留戀嘅，仲留嚟做咩啫？應該係咩意思？係咪即係話你唔再打算翻嚟？應該係話我根本就唔應該再翻嚟。到底發生咩事？冇事嘅，你做咩呢排成日都垂頭喪氣嘅？你啱啱翻嚟嗰時唔係咁噶，定還是係你擔心春輝個病？佢而家已經好得七七八八啦，仲有咩事啫？因為根本唔屬於自己嘅地方，就算再留喺度，有意思咩？我都唔明東升點諗，都係咁辛苦先入得翻祠堂。今日佢話賣晒啲田地佢，勸極佢都唔聽，我都唔知佢發生咗咩事。嚴老闆係三番四次咁針對佢，婆婆亦唔見得好願意咁幫佢討公道，或者佢翻去省城日子會好過啲未定呢？至少你唔使下下做磨心。講到尾啊，佢走都未必係一件壞事啊！大家都係同族人，點可以話怕自己嘅嘢咩麻煩，而去話咩啱咩唔啱嘅啫？都係佢送單春分上山，何嘗唔係做緊我哋磨心啫？兩兄弟邊有得計嘅？
我只係想講，東升大哥係一個有主見嘅人，係留定係走咧，佢一定有佢自己原因咁解啫。咩嚟㗎？玉牙，係我今朝落田揾東升之前喺貨場嗰邊買。對玉牙好靚喎！你搞完之後俾一隻春分。李春分？點都好啦，拜個堂，春分就係我哋自己屋企人。如果身上面冇啲首飾嘅話，我怕人哋又會講我哋刻薄佢。好靚啊！東陽少爺真係好啊，但係我怕帶住佢做功夫咧，好容易整爛喎。東陽叫你帶住佢，咪帶住佢咯。哦。嚴家鋪嘅男人唔係個個都好似東陽咁識關心自己嘅妻子嘅。好啦，夜啦，你自己早啲休息啊。早唞，大姐。早唞。呢一張咧係我哋大家兩個人嘅買賣契約，咁上邊寫得好清楚嘅。你過一過目先啦。如果你認為冇問題咧，就喺上面簽個字，咁以後咧就呢張田契係我嘅。你睇下。得啦，吳叔，我信得過你。東升，你唔可以將你阿爹留俾你嘅田地賣俾五叔。東陽，今次嘅交易係我同阿東升兩個人嘅事，你又唔係當家，你有乜資格企喺度講嘢啊？只要我係姓宋嘅，我就有資格企喺度講嘢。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啊？上個月世民係咪賣咗啲田地俾你？係啊，係佢要同我個仔鬥陀螺，輸咗又冇錢俾，咁咪賣咗3畝田俾我，咁有咩唔妥啊？吳叔公你仲好講，我嗰幾畝田啊，明明係天字號地嚟㗎，當日你用咩價錢同我買啊？仲佔我地底嚟喎！世民，你咁講就唔啱啦，嗰個價錢係你同我大家都同意㗎嘛，你當時又唔出聲，家陣先至嚟反對，你兩個係咪真係全心嚟搗亂呢？冇錯，價錢係當日你哋同意嘅，但係世民同你講過，因為啲田地賣翻俾姓宋嘅，價錢先會定得咁低。但係你知道，你轉頭就高價賣咗俾嚴萬禧，係咪有咁嘅事啊？今次好彩有人講俾我知啫，吳叔公你咁做擺明就係呃我啫。東陽啊，你無論如何都要幫我出頭攞翻個公道啊！吳叔公，你咁樣做唔啱㗎。係啊，唔啱㗎。東升，如果你將啲田地賣俾五叔嘅，遲早就會落喺嚴家手上。呢份約你唔可以簽。東陽，你咪全心同我過唔去啊？宋家各房各人嘅地，係太公佢哋各位長輩辛辛苦苦開墾出嚟嘅。而家你賣俾姓嚴嘅，係你同我哋宋族人過唔去就真。係啊。嚴哥啊，如果佢哋講嘅係事實咧，你又真係唔啱啊！我哋宋家嘅田地點可以俾嚴家一步一步咁賣晒啊？以後你做買地嗰啲，我都係唔做見證人。係咯，咁你唔啱啦。好，你哋一個二個好嘢啊！我只有慢慢先同你哋計數。我嗰幾畝田啊，慢慢同你計啊，真啊！東陽啊，今次啊全靠你咋！如果唔係你啊，我哋點喺嚴家面前抬起頭嚟做人啊？冇錯啦，今次咧好在有阿東陽出嚟同我哋主持公道。如果遲啲再要選當家，我一定選你，唔選五叔。我都係。選當家，要俾心機啊！你選你，俾心機做。嚴老闆，聽講今朝祠堂都好熱鬧啊，五叔。祠堂嗰邊，萬禧成日話我喺省城大唔知鄉里規矩，所以有時我真係想多啲了解下山上面嘅事幹。我覺得啱唔啱，萬禧？五叔，你有咩事嘅，即管喺度講。對唔住啊，嚴老闆，都係嗰個東陽多事，佢又不分尊卑，喺背後呢度唆擺啊世民，咁佢個傻仔先至會企出嚟做醜人啫。不過老闆你可以放心，田地嘅嘢我可以再同你物色過嘅。係宋世民易被唆擺啊，定係宋東陽佢得民心有本事啊？五叔，長江後浪推前浪，你今朝得失咁多族人，第二日你想我幫你做嘅事，只怕我嚴某想幫都無能為力。袁老闆，你唔係想改變大總講嘅主意啊嘛？一直以嚟，你將姓宋嘅田地轉賣俾我，從中取利，我都覺得係應份嘅。但係今次你搞到一塌糊塗，仲由得宋東陽拖我落水，你就連姓宋嘅人你都睇唔住，你點可以叫我喺焦玉手上搶個當家俾過你？老闆，我知道你一直嚟咧都好睇起我，
不過今次嘅事真係純粹係意外嚟嘅，似東升佢嗰個幾畝咁嘅天字號嘅水田啫。我諗只要我哋俾多些少錢佢，老闆你唔反對嘅話呢，我一定可以幫你得到手嘅。五叔你客氣啦，價錢再貴亦唔係問題，我哋老闆一樣可以俾得起。不過宋東升既然唔想將呢塊田賣俾我哋嚴家，五叔你亦無謂去逼佢啊。找人家話五叔你恃住有嚴家撐腰，仗勢凌人，咁老闆都冇面啦。係啦，五叔，塊田我再要落去，更加會令人多説話。不如咁啦，五叔你無謂再為我傷神。有時間嘅，你不如自己打算一下，睇下點樣攞翻你自己族人對你嘅信心仲好啦。我知啦，老闆。明峰，送下五叔出去。五叔，再出去。我走先啦，老闆。呢本帳簿係陳掌櫃交俾你過目㗎。辛苦晒。而家萬天唔喺度，呢啲只不過我份內功夫啫。怕就係怕我自己一個女人有啲功夫，未必真係幫到你。今日你同五叔講嘅説話講得好啱，但係如果下一次你自己有咩主意嘅話，你事先同我講聲。我知我今日口快快自把自為咗，我下次識得分寸噶啦。係咧，你肚唔肚餓啊？不如我叫人煮啲宵夜同你一齊食啊！唔使啦，你肚餓嘅你自己食，我想早啲唞。咁好，我聽朝再過嚟嗌你食早點，咁你早啲休息。你咁樣拜下舊石就會靈噶啦咩？我爹話天地萬物皆有靈性，一切都係在乎你是否誠心。個心唔放，又點會誠懇？你個心唔服？我問你，喺山上邊有塊石係求子嘅，咁喺附近有冇一塊求女嘅？我哋從來都只會求生仔嘅，就算啲大肚嘅都係嚟求，希望佢肚裡面嘅娃兒係一個可以幫你傳宗接代嘅男丁，從來都未聽過有人話想求生女嘅。咁咪就係咯，要我對住一塊即係着緊男人嘅石頭，試問我心又點會服啊？明鳳啊，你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咁啊？過咗嘅嘢已經唔再重要，最緊要嘅就係你個病已經好返，亦都係叫做守得雲開，你終於都可以拜堂入祠堂。見到你可以還到個心願，我已經好高興噶啦。我拜祠堂嗰一日都問過二少爺你去咗邊，跟住我聽到外面啲人傳話你多次出走嚴家鋪，又俾人捉翻嚟，到咗今時今日啊，我先可以見翻你咋。我知你關心我，我好開心，但係你唔俾我關心你，我又點會安樂呢？你聽到嘅傳聞已經講少，並冇講多。山上面人都知道嚴老闆脾氣大，但係你而家做咗個妻子，又何必同佢頂撞呢？更何況你放心，我諗得好清楚，我唔會再偷走。到今時今日，我唔單止唔會同嚴萬禧有頂撞，仲會事事有商有量添。明鳳，你唔好嚇我啦！你係咪有啲咩打算咁啊？講個秘密俾你知，其實嚴萬禧對耳一早已經聾咗，一直以嚟佢都係靠讀唇同身邊嘅人幫佢解話。一直以嚟都係，所以你就心軟決定留低啊？我留低，希望我知道有機會令到佢相信我。只要佢相信我嘅話，我就有機會報復。你又嚟啦！
夫妻二人拜個堂就係一世嘅血肉，又何苦呢？就算佢係聾，就算佢有令人遺憾嘅事，就算佢救過我，就算佢係我丈夫都好，咁又點啊？佢侮辱過我，佢冇當過我人咁看待，呢啲咁嘅事我永遠都唔會忘記。忘記唔到都要忘記啊！就正如我哋殺咗馬賊一樣。而家我哋已經嫁咗上山，做咗人哋媳婦，日後要做嘅事就係生兒育女、相夫教子。如果唔將以前嘅事統統忘記嘅話，以後仲點樣做人？仲點樣面對自己嘅子女啊？呢種咁嘅人，我唔值得為佢生兒育女。點可能呢？你哋係夫妻嚟噶嘛，以後仲要一齊生活噶。你睇下，我都講過噶啦，呢個石根本就唔嚟。黃沙中都有曾做過的夢，黃土埋着約誓與情郎。